再彈過啊，夠晒勁啦！啊，夠勁嘅仲唔夠勁，打爛咗再砌翻。錘仔啊，大螺絲批嚟講就叫勁啦。冇錯，係啦。咁你咧？跟住就用嗰啲樂器咧彈爛晒所有啲其他啲嘢。有彈爛翻佢啊？唔係彈爛支吉他，彈爛其他嘢咯。會唔會嗰啲觀眾覺得我哋玩 rock 嗰啲係即係好破壞㗎？其實唔係㗎，即係我意思係嗰個勁度咧係好似哇好犀利咁解啫，就唔係真係爛嗰啲嘢嚇。潛意識表現出嚟。冇錯冇錯啦。如果你食內功嘅話咧，好似感覺到一陣陣嗰啲氣勢啊，逼實你嘅。大嚟咁樣。當心咧震聾啊！會震聾㗎？會㗎，有咩帶意識咁樣嘅咧？哦，咁啊唔使，有心臟病就嚇小心啲。小心啲添啊！係啊，死得好似有少少嘅喎。有病嗰啲就喺屋企睇電視，冇心臟病咧記得買飛睇。呢啲咁啊咁大型嘅即係搖擺演唱會咧，10年都唔同一樣嘅，買飛就即係笨㗎啦，係啦。買飛係笨啊？咁我可唔可以送飛俾我？啊！有心臟病唔緊要，我冇生命危險都要你睇嘅。多謝，哦，你送，多謝。咁你就陪我睇啦，遥远的东方，辽阔的边疆，直到绵延的老墙。前人的沧桑，后人的风光，换你身上的好质量。一个老去的国度，多少消失的真相。一夜浩瀚的岁月，多少欲望成悲壮。我哋寫歌嘅，咁啊相機啦，仲有呢個而家影住我呢個即係細啲嘅細佬嚟嘅，就係啲錄影機嚟嘅嚇。咁啊仲有呢個啲現代科技嘅遊戲機啦。解悶噶嘛，咁啊仲有會帶啲書去啊？書啦，書係梗要啦。咁除咗啲呢啲嘢之外，仲有啲麵啊、乾糧啊、煲煲罉罉啊、燜怕水啊咁樣啊。成個家搬過去咁咯，搬晒成個家過去。搬唔晒，搬咗1/10度啦。嗱，你帶埋個吉他去，你咪諗住過去作翻啲好歌翻嚟咧？係啊，但係好唔好唔知，但係作歌嚇。一定好嘅。去嗰度攞下啲新嘅環境、新嘅意念。